So tell me, you guys, how's the weather over there? 你放心，没问题。你那里如何？没有发现什么鲨鱼。你那里怎么样？主人正在北海招待客人。Everything's under control. How's the weather with you? We're keeping an eye on the situation. 对呀，每天游泳半个小时，是的，对身体有益呀。哦，3号向东。快！迅速撤离！快 ！Please quickly come on this way! Come on! 快！快点 ！Quickly down here! Let's go! Please move it! What's going on? What happened? 电视台的记者，石头，你赶紧谈两句吧。跟我来。现在每个人都在搞生意，我也想试试看，你一定要支持我。那还有你是吧？来，这。哎，你认识他们吗？我不认识。你们好，先生，你们是？对不起啊，先生，你们是不是认错人了？你们为什么坐在这里啊？请你们找别的位子好吗？Quick, get him into the car! 不能上车！ Just do it! I'm in charge here. 你没得选择，他不能上车。Ah, shit! 在整个演习过程中，只看到你们进攻，不重防守，连最后救人的方法也是自以为是，不择手段。你们这种作风，跟那些杀手有什么分别？你看 I'm in charge here. 你没得选择，他不能上车。你用枪指着他的头，还给记者拍了照。你是在保护客人，还是在绑架客人？你知道这会对国家造成多大的舆论和压力？你说，你到底有没有把我教你的东西记在心里？有。我记得师长你第一课就跟我们讲，身为中南海保镖，最重要的是不惜一切代价保护当事人的生命安全。我可以死，但不可以错。你应该明白，当保镖是一次错误都不允许犯的。但是你用那么极端危险的方法执行任务，就是达到目的，也不可以算是对。谢谢师长教导。听说1号首长即将南巡，不知我有没有份参加呢？你是我们最优秀的战士，怎么能少得了你的份呢？不过在接受南巡之前，你要先到香港执行一个任务。香港？什么任务？前面那个是香港大丰集团的主席宋世昌，他一家3代都对祖国有很大的贡献。你现在的任務就是去保護他女朋友的安全。1994年5月27號下晝3點鐘左右，清水灣遊艇俱樂部發生一宗兇殺案，死者係38歲嘅執業會計師廖建超，疑兇係上市公司益輝集團嘅主席趙國民。香港警方相信殺人嘅動機同廉政公署正在調查緊該集團一宗涉及過百億港元嘅內幕交易案有關。首先報案嘅目擊者係24歲嘅小學教師楊善儀，同案仲有另外2名目擊證人，分別係28歲嘅水手陳達強同51歲嘅護衛員朱東。喺案發後2日，
第二目擊證人陳達強喺乘坐住所大廈電梯嘅時候發生意外身亡。同日黃昏時分，第三目擊證人朱東明亦被不明來歷嘅炸彈炸死。6月1號晚，楊善儀喺寓所沐浴之前，及時發覺浴缸嘅水被通咗高壓電流，避過咗意外嘅發生。而家楊善儀已經成為本案唯一嘅目擊證人。清楚。楊小姐，呢位就係梁家波沙展，今次認人手續由佢主持。我得硬你啊！嚟過嚟啊！做咩啊？你都及住我慢慢。喂，咪住，咁順手，下一場敗路信自己 win 硬。喂，嗰場非洲戰士 fit 喎，內有白印㗎，信自己好啊。我唔信你，我信自己。楊小姐，飲茶。唔該晒。好似你生得咁靚嘅女仔，真係好少可能出嚟做證人。我只係做自己認為啱嘅事啫。有性格，楊小姐，請認人。楊小姐，我有個提議，你雖然呢係呢單謀殺案嘅唯一證人，但喺法律上，你認到疑犯就再與本案無關。黎律師，宋生係叫你嚟幫我，如果你怕嘅，你走先啦。如果你驚嘅，你走先啦，呢度有我得噶啦。你唔好騷擾佢啊！請認人啊！2號嗰個，我肯定係佢。楊小姐，呢度唔係美國啊，正義係冇市場噶。你以為另外2個證人真係意外死亡啊？其實10成9都係嗰個趙國民做嘅，冇證據咋。呢個人你都聽講過噶，惹唔過噶。喂，你就係楊小姐係嘛？聽講你最近遇到好多麻煩，萬事都小心啲好。多謝你，你有心。係咁先，拜拜。我要過你故意襲擊警務人員啊！喂，喺度玩嘢先。Every minute stand by。你咩啊？玩唔起啊？爆冷啊！邊隻啊？非洲戰士啊！喂，咁你咪掂個碌蔗啦！你又話俾我聽信自己，鬼叫你唔信自己啦！佢個名叫做許正陽，係中南海嘅保鏢嚟，好 professional 噶，你用錢都請唔到佢。咁由佢得噶啦，你唔使翻嚟噶啦。我唔係要個保鏢啊，我要嘅係你啊。Come on, Michelle， 你第一日識我嗰陣時，都知道我唔係遊手好閒噶啦。我而家仲有好多合同等緊我簽啊，一日俾我24小時都唔夠啊。好啊，咁我唔阻你寶貴時間，我哋分手啦。喂，好衰噶！我話分手啫，有冇叫你收線？哇！住咁大間屋，呢條竹升妹都算有錢喎。唔止啊，佢男朋友仲請咗個中南海保鏢嚟保護佢添啊。都嘅，得人帶佢落中國城 happy 啊，對我哋平穩過到97有着數添噃。唉，話知佢97定98啦。總之河水不犯井水，大家各有各保護證人啦。哇！提前接收啊！梁 Sir， 呢位同志話嚟接管嘅喎，叫我哋唔使驚。哦，通知，你好，好高興見到你。講廣東話得啦。許正陽，國務院警衛處。哦，咁你有冇個大佬叫做咁你有冇大佬叫做向陽、朝陽或者三陽噶嘛？你係邊個？香港皇家警察梁鑑波沙展，你叫我肥波得噶啦。證件呢？咩啊？查我證？唔該。哼，啊唔該你俾我睇下先啊，真啊。喂，唔爭再睇埋我個。嗱，我啲高級幹部做嘢冇啲雀仔粉㗎，行開啦。俾佢睇嘛。走啊！呢位一定係許生係嘛？我係宋生嘅代表律師 David Lai。你好，請入裏面坐。呢度50萬係宋生交低俾你嘅，佢話筆錢你可以隨便運用喎，你點佢？哦，唔使啦，咁麻煩你簽收。大家都係為人民服務啫，使咩咁大細超啊？冇計啦，人哋係為偉大嘅中國人民服務，我哋就為英國嘅屬土公民服務，仲要括弧海外嘅添啊！
許生，我走先啦。唉，阿乜律師，阿乜生有冇叫嚟啲咩俾我哋噶嘛？有啊。係咩嚟㗎？佢話辛苦晒你喎。啊，唔該同我多乜謝佢啊！喂。做咩唔問個人就隨便攞嚟睇啊？你當呢度係自己屋企啊？呢個係我工作嘅需要，唔該你同我合作。咩工作啊？我都唔識你係邊個。我識你，你叫楊善儀，身高1米65公分，體重48公斤，血型屬 O 型，生肖屬狗，星座係處女座。OK， 你即係話宋生叫你嚟㗎啦，但係我冇話接受啊。唔係宋生請我嘅，係中央委派我嚟嘅。你唔計我坦白啊嘛，我好唔中意你，尤其是係你着緊嗰套衫。原來公安假㗎。咪喐啊！你身手都幾快啊！我覺得快唔過我支槍喎。自己有啊！我係肥波啊！你咁快唔認得我啦嚇！好嘢喎！哎呀，講過你幾多次，罐頭擺落微波爐會爆炸㗎，燒上間屋點算啊？Andy 你點啊？楊小姐，你冇事啊嘛？喂，搞乜鬼啊？佢哋都有保護我㗎。你支槍冇子彈嘅？有冇搞錯啊？我支槍冇子彈。唔係冇子彈，係冇入子彈。哦，係你偷我啲子彈去玩啊？我攞嚟睇下啫嘛，點知咁大陣仗喎？對唔住咯。哎呀，啲子彈唔可以立亂玩㗎。Sorry。飲杯水啊，小姐。唔該，豪姐。唔准飲，杯水未化驗過，可能會有毒。由而家開始，你嘅起居飲食我都要負責。乜都要問過你？係。黐線！我要打電話俾 James。梁世展，係呢間屋究竟仲有幾多人？係一眼見晒數，我咪知啦。1個、2個、3個，好在我醒目，真啲漏咗自己未數啊！1個、2個、3個、4個、5個、6個。多謝。多謝。個8個。多謝。9個。多謝。10個。多謝。嗱，你哋手信所攞到個錢啊，佢俾你哋嘅遣散費。冇所謂啊，你揸 fit 啦。都話唔係我揸 fit，係佢揸 fit 噶啦。啊，大哥啊！你有啲咁嘅筍嘢，最緊要揾我哋撈啊！仲有冇撈？我自己撈啦，走啦！好啦，同志，而家成間屋啲人冚唪唥俾你解放晒啊！哦，做緊解放軍習慣成自然啦。多一個人喺楊小姐身邊，就多一分顧慮。等我點下你啊！我點你係想點醒你咋？胡伯伯話齋，人多好辦事。嗱，我而家嚴重警告你啊！我係專業嘅差人嚟噶，我唔係嗰班2打6啊！我而家再嚴重警告你啊！喺你唔講冇人知之後，我真係會攞鬼咗佢啊！喂，兄弟，有嘢傾慢慢傾啊！喂，你哋盡量唔好咁接近楊小姐。喂，正哥啊！嗱，呢啲就叫做 professional 啦。呢啲低 B 人嚟啫，咩叫做 professional 啫？靚仔，俾你睇下我啲 professional 啊！咔嚓，飄，你啊，我槍中晒你啊！仲唔累低？你都冇錢啦，我點累啊？楊小姐，呢度係我私人地方，你唔入得嚟。對我嚟講，你間房就係我工作嘅地方。我話咗唔開就唔開。喂！個門鎖要換。你好翻出去啦，唔係我報警㗎。我喺度嘅任務已經知會咗香港警方。咩話？楊小姐，你唔好企近個窗口啊，咁好易成為攻擊嘅目標嘅。把熱鏈拉埋佢。你究竟想點啊？嗰個窗都要裝白熱鏈。仲有呢間燈熄咗佢，避免造成明顯嘅影。我而家話俾你聽，我要換衫。等等，唔該，即刻出去。我講完我會出去。我趕時間啊！嗱，你再唔出去，我告你侵犯人權。呢種熱水爐好危險，換個對行色啊！喂，我而家就要沖涼，唔該即刻出去。喂，你攞我啲嘢做咩啊？你喺邊啊？放低我啲
會沖涼㗎。喂，蒸衫翻嚟嘅，攞去沖住先。shit！ 嗱，我而家俾最後一次機會你，你快同我爛！喂，你而家監視我定保護我啊？希望你唔好介意，我只係想100%保障你嘅生命安全，一次出錯嘅機會都唔可以有。我問你啊，你會唔會喺鄧小平嘅廁所裝閉路電視啊？喺大陸有300幾個我咁嘅人保護首長，喺香港你只係得我一個。裝好啦。你將呢個警報器24小時擺喺身邊，有事就撳着佢。我係大飛 James。左一標，右一標，過頭一標，啊，犀利啊！有料到喎。我份人成日俾人誤會嘅，但係有咩歌呢？我自己知，我唔會成日向人演嘢嘅。睇下眼尾俾手嗰個鐘啦。嗱，呢啲就真係高手啦。係你先讚嘅啫，佢有咩咁巴閉啫？我就話佢揸到痹啦。你一個把喐就掟唔中個把，淨係掟中埲牆。誒，同志，你知我係 Auntie Michelle 個外甥啦，你教功夫咩價錢啊？100夠未？喂，高檔嘢嚟喎！喂，諗佢啊！龍珠第一代閃卡你識貨噶啦，大話要成幾千銀噶。喂，點睇啊？喂，仲有得傾喎！喂，哇，真係有型啊！喂，你做咩坐咗我架車啊？係你嗰個好專業嘅保鏢叫我咁做㗎，唔信你問下佢啦。個沙發又搞乜鬼啊？唉，黐線！黐線㗎！靚車即係靚車，零舍唔同嘅，埋甩你先。話甩就甩咯。梁間波沙展，唔好行舊隧道，我哋由將軍澳隧道出行東隧，咁嘅路程會慳多啲時間。咦，嘥料噃！掟個靚彎行翻個大運啫嘛。嗱，唔好話唔提醒你啊！有個電單車吊住你尾啊！肥波，你醒定啲啊！架電單車係咁吊住你啊！吊住我做咩啊？楊小姐又唔喺我車度。你揸架車係 Auntie 噶嘛？殺手係認車唔認人噶。亂咩啊？驚都未驚過，我身經百戰啊！
咪喐啊！我手震㗎。大佬，我跣胎咋？跣胎？你未問過我跣胎，我而家跣手添啊！冇啊，大佬。我哋揸隻手。開始啦 ，1 2 3， go 1 2 3， 使唔使震得咁快啊？有我都唔使驚喎。保鏢係保護當事人嘅，唔係要嚟處理交通意外嘅。你估真係有啲咩驚天大陰謀咩？好似天跌落嚟咁大件事，講出嚟都俾人笑啦。差人捉唔到賊都仲可以做差人，但係保鏢就失職一次都唔可以。 1 2 3， 啦！即刻同我揾個校長嚟傾傾。 3 T， 呢位係咪許生啊？譚校長話：件事嘅經過係咁嘅。佢當我係監犯咁，韞實我，自把自為，同我請咗2個禮拜假。我話要去洗頭，佢就 book 個 stylist 嚟屋企。我話要去 health club， 佢就買部 gym 翻嚟。仲有添啊，幫阿 Billy 請埋假喎。我家姐翻嚟，我點同佢交代啊？你唔好嬲住啦，俾我同佢講啊。保鏢，電話啊！喂，許生，我都係第一次見到有人咁樣對 Michelle 嘅啫。宋生，我只係執行任務，為咗完全保障楊小姐嘅安全，我唯有盡量縮細佢嘅活動範圍，時間唔會好長，仲有1個禮拜，佢就會上庭作證。宋生，保護楊小姐唔係一份優差，如果你要我離開嘅話，我會非常樂意。哦，我唔係咁嘅意思，我信得過你，不過就當幫我一個忙，就下佢啦。無論保護首長抑或楊小姐，我用嘅都係同一樣嘅方法。你咁講我就放心啦。唔該，你俾翻 Michelle 聽。楊小姐，一線。點啊？佢走唔走啊？我鬧咗佢啦。佢都知錯㗎啦。係啊 ，Michelle， 你都盡量就下佢啦。如果而家掟佢翻去北京嘅話，佢好慘㗎。佢上司實當佢失職啫。好啦，我放過佢啦。喂，點啊？你聽日咪翻嚟啊？唔得啊！你又講個唔算數咯。你唔好嬲啦。不如咁啊，我想一樣嘢俾你補翻數。你想要乜嘢？喂，乜你淨係識送嘢嚟解決問題嘅咩？我成屋都係你嘅禮物啦。啊！嗰樣嘢未送過俾你。我送層樓俾你啊！宋世昌，我警告你啊，你以後唔好再用車帶我啊！瞓得啦。到。你個死兄仔追你成年，今日先贏，你真係打敗！哇，用錢贏邊咁好分？哎呀，攞命！哎呀，條樓啊！屌咗你跟我買啦，你冇買咧？係啊係啊！喂，你唔好話我聽，我份都冇買喎。係啊係啊！咩話？咁我啲錢咧，你拎晒喺邊度啊？喂，你唔好咁衝動啊！你都第一次中啫嘛，咁咪當發財夢咯。咁即係話我以前叫你買嗰啲全部落晒價啊？係啊係啊！我份你都識買？喂，你都知我環境㗎啦，係嘛？我又要俾贍養費，又要養仔啦，我落你架逼不得已㗎咋？你唔係人嚟㗎，兄弟嘅錢你都識買，我唔識你。早知我早買晒落去啦，爭好鬼多錢點解？買晒落去乜鬼嘢難關都過鬼晒啊！真係，得啦得啦，你喺美國嗰邊啊，仲要揀啲好好個學校啊，因為嗰邊都好多雞校㗎。錢你唔使擔心啊，我會搞掂佢㗎啦。早知唔傳入去買晒落咗6號碼咪得咯。
緊嚟喎，你做咩入嚟啊？非禮啊！邊個非禮？邊個非禮？叔叔 ，sorry 啊，我唔小心撳到個掣咋。楊小姐有事啊？你話冇事啊？當冇事啊？老細，佢身邊有個中南海保鏢，我哋好難落手。有冇搞錯啊？咁使唔使佢自己喐手啊？你唔使擔心，我哋有計劃。總之我2日後上庭，唔想見到任何證人。俾你仔，世界盃都踢完啦。男人老狗嘅話呢啲嘢先勁啊嘛，1比1同真槍一樣啊！嚟，同我一樣啊，送俾你。咁我唔踢波啦。咁要去邊啊，楊小姐？我有緊要事要出去。不如我陪你去。好啊。仲有1日你都唔等得，你走咗出去，萬一出咗咩事，我就會成為第一個失職嘅中南海保鏢。你做咩咁惡喎？我而家出去係為咗我朋友，佢失戀話要自殺啦，唔通我係見死不救咩？你講啊！你着住呢套衫就救人？你係出去參加朋友嘅生日 party， 屋裏面每個電話我都係監聽嘅。你有冇搞錯啊？香港係有人權法㗎，你尊重下人哋嘅私隱得唔得？由細到大，冇人可以干涉我嘅自由，包括我男朋友在內。仲可以完全唔使顧人係嘛？楊小姐，你唔好以為有個有錢嘅男朋友就要人哋走晒你啊！咪住，我男朋友有錢係佢嘅事，我還我係楊善儀。如果楊善儀唔係個有錢人嘅女人，會有咁多人保護咩？你講咩啊？你喺度講咩啊？呢個係事實。楊小姐，你咁靚揀個有錢嘅男朋友好應該啊，唔通隨街執便咩？你行開！我警告你啊，以後唔好再話我生得靚啊！我生得靚唔靚唔係我自己揀㗎，我只係中意咗個有錢男人咋，我冇罪㗎。點解個個都咁睇我啫？點解唔信我？我中意佢唔係因為佢有錢啊，點解你哋唔信我啊？楊小姐，我信你。我唔使你哋信。你忙咩？我係咪為咗你哋？楊小姐，一陣送埋你上法庭，我就直接搭火車翻上去嘅。多謝你呢幾日嘅合作，有機會再見。我諗都冇乜機會再見嘅啦。喂，再講就嚟唔切噶啦，行啦，快啲啦，你啦，嚟俾你，行啦，嚟，哇，乜好似攝影館咁無處不在噶？趙國民啱啱入醫院，佢向法庭申請將單 case 延遲1個月先至開庭。Jesus。James， 我今次死啦！我看現在的情形，起碼要多留1個月。我要爆炸啦！我現在應該怎麼做？一定要換咗佢啊！南巡任務怎麼辦呢？我唔聽，我唔理啊！我要出街啊！出啦，出到夠啦！喺屋企揾咗咁多日，今日好似放監咁啊！我要買衫，我要買好多嘢。我要買閃卡，我要去打機。
喂，你哋有冇搞錯啊？我幫你去買嘢食，你又唔等埋我。冇事啊。喂 ，Billy， 嚟啊！佢當咗你係保鏢啊！喂，呢個室都幾靚啊，楊小姐，呢度咁多人，我哋唔應該嚟呢度㗎。我諗住有你哋保護我啊嘛。咁啊係，如果有咩事發生，都有兩個皇家香港警察精英保護你啊，咩事都搞得掂嘅。邊個？唔係前面啊，係上邊啊。我早個感覺都喺上面掟落嚟㗎啦。咁都錯。Auntie 啊，我而家去打機，一陣間喺大門口見啦。好啊，小心啲喎。啊。係啊，我同 Billy 去搞機，你睇住楊小姐。得啦，波哥，我會搞掂。楊小姐，呢個 lift 咁多人，我哋不如等下一架。咪休 ，Billy 仔去邊度啊？射你一落！哇，乜你咁 cheap 㗎玩水槍？我仲有支堅料未晒出嚟啫嘛。真唔真㗎？楊小姐，個 lift 到咗啦，呢邊。楊小姐，我哋都好少機會單獨喺埋一齊嗬。係啊。係1場1，7場7，啊專心買200啊！唔係啊，喂頭場啊，係1場1，7場7，唔係1場7，啊7場1。唉，你聽清楚我講多次俾你聽啦，係1場1，7場7。你做咩啊？有冇搞錯啊？跌咗支槍都唔知。誒唔該晒啊，唔好意思啊，怪錯你，唔好意思啊。咦，咁快開跑啦！見識下啦，點300嚟㗎，抄佬用㗎，真係咁把炮？手勢。想為佢簽個名都咁難。呢度你搞掂佢，千祈唔好引起騷亂。哦。行。盡量行去人多嘅地方，揾啲高過你嘅人擋住你。我開槍㗎啦！唔好玩大佬，係真㗎。
皇家香港警察，將手攞出嚟！肥波，接住支槍啊！咪玩啦！哇！肥波！肥波，你冇事嘛？走啊！走啊！肥波！你千祈唔好死啊！呢啲唔玩得噶，好在我着咗避彈衣啫。哎呀，我以後唔敢玩啦，對唔住啊！咁而家點啊？俾我瞓一陣啊！我瞓一陣。唔該晒。唔使。做咩喊？對唔住啊！對唔住唔係男人應該講嘅。我有個朋友叫做義東，嗰年8歲，仲細過你而家。佢喺少林寺嗰度好得師傅嘅痛錫，每次犯親戒條，師傅都同佢向主持求情，而每次佢只要講一聲對唔住就冇事。雖然師傅次次都叫佢改過，但係次次佢都唔理，因為佢知道就算佢犯咗彌天嘅大罪，師傅都會保住佢。直至到有一次，佢走咗入藏經閣嗰度玩燈籠，唔小心燒咗啲經書，啲火勢好大，佢唔知點算好，於是佢搏命走出少林寺，但係個心就越嚟越唔安樂。當時喺佢面前有2條路俾佢揀，
一係就一走了之，乘勢逃避；一就翻返去認錯，就算俾主持打死都冇得怨。卒之佢揀咗翻去少林寺，佢好想衷心同師傅講一句對唔住，但係可惜已經再冇機會講呢句說話，因為佢師傅喺救火嗰陣燒死咗。從此之後，義東就唔再講對唔住。我教書嘅都唔識得咁樣教佢。其實義東係咪你啊？許生，我講埋呢次唔再講噶啦，對唔住啊。喺邊度？喺嗰度啊 ，Sir， 喺嗰度啊！阿 Sir， 你做咩攞條屍啊？條屍唔攞得㗎！唔好，呢啲錢夠你安家。没事，好弟弟，我对天发誓，从现在开始，绝不让任何人再向你开枪。你哋有冇搞錯啊？咁大班人冧條靚妹都冧唔到，搞到我老細啊要詐病延遲審訊。佢而家好唔 like 啊！我問多你一句，你細佬而家死佢咪啊？唔好再同我講錢，你多錢都買唔翻我細佬條命。我收得你哋錢，就一定同你哋搞掂。記住，如果我再收唔齊啲錢嘅話，我連你老細都劏埋。啲傷口真係奇怪，好細個，唔知係三角座造成，而且令傷者喺短時間內失血過多致命嘅。究竟係咩武器造成嘅呢？佢哋係俾中國特種部隊慣用嘅刺刀吉死。呢種刺刀上面有3條坑，係用嚟放血嘅。哦，法官，麻煩晒你。唔好客氣。冧咗咁多件就為搶條屍，究竟係為咩呢？我諗呢件事仲未完㗎。我嗰陣先知喎，真正嘅保鏢係點嘅，好嘢，的確係好嘢啊！點啊？你手冇事啊嘛？抵嘅，自己論盡。不過商場單你啊，真係要多謝你係真嘅。使乜客氣？趙生，請問你識唔識呢個人？你再唔答我，告你阻差辦公啊！我當事人有權唔答你，你唔好再恐嚇我當事人。如果唔係，我隨時可以告你㗎。同我玩嘢係嘛？我大膽都玩得起嘅。
有没有收到我传真的照片？我怀疑他是一个退伍军人，你帮我查查他的资料，谢謝。佢係中國人民解放軍33軍17旅，27歲，身高172公分。唔見咗嗰條屍就係佢細佬。你哋上面嘅效率都幾快㗎喎，食宵夜？有把握揾到佢咩？為咗你，我一定抄到佢出嚟。你成身濕晒啦！你咁高危咁㗎？你保護我一陣咪仲危險？呢啲係我嘅職責啫。你唔好當我係受保護動物啦，你當我係朋友得㗎啦。你哋做保鏢嘅過得咁酷㗎？你點解要做保鏢啊？我根本都唔識做第二樣嘢。你謙啫。係啦。你爸爸媽媽做咩㗎？你有幾多兄弟姊妹啊？你讀書叻唔叻㗎？國家機密。哦，咁我企圖試探國家機密，咪要坐監啦？哎呀！忍住啊！唔該。嗱，你扶實我，慢慢落嚇。你有冇女朋友㗎？你實話冇㗎啦。不如我做你女朋友啊？講下笑啫，你都唔啱我嘅。做咩？佢點會咁㗎？佢用電波干擾我哋。李波，睇住楊小姐。今次你執翻條命，下次我要執翻你條屍。俾你搞到連我都緊張埋啊！真係咁大鑊？個殺手摸清晒我哋嘅底，間屋有幾多人，點樣部署，佢都清楚晒。我已經吩咐咗強叫佢最緊要小心夾住噶啦。喂，肥波，呢件事唔好俾 Michelle 知道，等佢開開心心過埋呢個生日。咁使唔使同佢擺喺沙環慶祝啊？唔該。對唔住啊！啊，係啦，我喺鋪啲訂一件衫，今日送咗嚟，你睇下中唔中意？喂？點啊？仲使唔使換保鏢啊？等等先吓，阿靜啊，你係咪趕住返北京啊？
James 話可以調個人落嚟喎，遲啲睇下點先再算啦。拜拜。啊，喂，早唞。早唞。呢首搞掂得幾有心思喎！如果有埋隻玫瑰花咁就 perfect 啦。Auntie 年年都收到玫瑰花㗎。啲花摘咗落嚟就冇生命啦，喂，同啲死屍有咩分別啫？係人哋生日講埋咁嘅嘢啊！嚟去翻個靚住先。好啊。Happy birthday， 送俾你。多謝。我諗你都會送翻支俾我啩？送晒俾你都唔緊要。Auntie 而家唔中意死屍啦。咩死屍啊？俾執翻我，我幫你插俾佢。喂喐！咩？宋生叫我送啲花嚟。送花？宋生送嚟㗎？唔該晒。冇嚇親你啊嘛嚇？邊個送啲花嚟？誒，宋生送嚟嘅喎。誒，攞嚟。啊！做人冇嚟醒目嘅，見到咁環境就自動收皮啦。又唔關你事。喂。Happy birthday。多謝你啲花啊！有冇時間俾我陪你食餐飯啊？食飯？唔好啦，你咁忙，搞掂啲生意先啦。我喺北京專登翻嚟陪你食飯㗎，我而家就喺出邊啫。咩話？出邊？喂，你唔好呃我喎。唔信你打開窗簾睇下。Hello James。快啲換件衫，我喺車嗰度等你。好啊好啊，我換件衫即刻落嚟啊，好快。送。宋生，你幾時訂位食飯啊？琴日咯。仲有啲咩人知道楊小姐會喺呢度食飯？你連我都信唔過。哦，唔係，我諗阿正係想估計下嗰啲人會唔會對我不利啫。你都幾了解佢㗎嚇。Cheers， 宋生，唔好飲住，唔該你飲先。Me? Are you sure? 係啊，飲。Certainly. 宋生飲得啦。你做嘢都幾細心喎。佢對每樣嘢都咁謹慎嘅。真係從來都冇錯。係啊，佢未錯過㗎，佢哋錯一次，以後就唔可以做保鏢㗎啦。連你都變專家啦喎。Madam. Thank you。點啊？你想食啲乜嘢啊？都唔知食咩好。食魚好唔好？我睇你先啦。Michelle。冇所謂，你揸主意啊。
班學生曳唔曳？係啊，隻色都唔錯。你講乜嘢？我冇嘢，我想去洗手間。楊小姐，唔該。楊小姐，阿靜啊，咩事啊？佢跌親啊！嚟啊，幫手啊 Your boyfriend is a real gentleman. Thank you. 咦 ，Auntie 咧？佢發脾氣走咗啊 ！Billy，你亂噏啲乜嘢啊？冇啊，我冇講嘢啊。 Billy 都係啱到啫嘛。Michelle， 我今晚要坐夜機翻去北京，唔可以送你翻去。唔使啦，我要下個禮拜先至翻㗎啦。OK。許生，下個禮拜上埋堂，你個責任就完成。好多謝你幫我照顧 Michelle 㗎嘛。唔使客氣，係我份內事啊。Good night。你喺邊度啊？個監察器壞咗，我攞啲儀器檢查下。送俾你。多謝。我幫你戴啊。呢隻係自動錶，以後你唔使日日上鏈啊。哈，都幾襯你啊。唔該晒。早唞。早唞。阿晶啊，唔知有冇嘢可以令你留喺香港咧？我諗冇啦。我諗都係。早唞。早唞。當身軀想躲藏你臂彎，當
感覺是來自你一雙眼，想保護這真相實太難。冇事嘛你？Sorry 啊，我唔小心撳咗個掣。唔緊要。我有啲嘢想同你講，但係唔知點開口。你咪覺得我太直接啊？唔係。我唔係呢個意思，你唔好誤會啊！我都唔係呢個意思。夜啦，早唞。咦，睇唔出你幾刷得喎？冇，有啲肚餓啦。你咪肚餓，你係閉翳啫。同我一樣咯，一閉翳我食煙仔噶啦。你好閉翳咩？一身兒女債啦，個仔話想去美國讀下書飲下鹹水喎，咁連底褲都當埋先，緊緊夠錢買張飛機票俾佢，連老友都買先作埋俾埋佢啊，一樣係唔掂。喂，聽講大陸好多窿路揾水喎，有機會關照下我啊！你唔想做差人咩？唉，得皮幾人工啊，有鬼用咩？咁你當初又做？後生貪威啊嘛，咁咪以為陀鐵好威咯。咁啊，其實我都威過㗎。有次有間金鋪俾人打劫，我一支槍拉住10幾人，成間油麻地差館震撼晒，都叫我做天才波。咁嗰陣你唔係好瀟灑？瀟灑，好瀟灑㗎，直頭好似你而家咁有型啊！我老婆就係俾我咁氹翻嚟嘅啫嘛。俾你睇下啦，好高質素㗎。咁一定好多人追。係啊，不過我知佢仲好冧我㗎。都係我自己衰啊！成世人就唔嗲唔吊咁，同佢結咗婚9年啦，佢幾時生日我又唔知，佢生仔我又唔喺佢身邊。佢有一次同我講啊，佢有條做生意啲有錢佬咧，要送層樓俾佢嚟溝佢喎。我就以為佢詐型㗎啦，我咪帶翻佢咯。我同佢話：我知我唔啱你㗎啦，我哋做呢行嘅，今日唔知聽日事，你自己諗掂佢啦，我就冇所謂嘅。唉，亂咁講嘢都冇佢啱聽。我諗女人都係想人氹嘅啫。嗱呢樣啱聽啦，不過我衰啊，學足你一樣，扮晒酷咁咪死啦。把口啊鐵不橋都唔開，個心咧自己晾住抌。唉，
細佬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啊！蘇州過後就冇艇搭噶啦，好功夫冇用嘅，感情嘅嘢嚟到咧，好功夫擋都擋唔到嘅。個個男人都慳硬噶啦，實死冇殺，唔係咩叫英雄難過美人關啊！不過你好啊，死都抵啦，你執到件好嘢喎，唔知係頂班課直頭去參加國際邀請賽啊！趁住人少少咪認咗佢咯。嗱，俾個機會你啊，有咩名即刻問我，唔出聲當你認噶啦。我保護人係唔可以分心嘅，工作就係工作，唔可以有私人感情。保鏢唔係人咩？唔好死撐啦，再撐啦爭自己痛苦嘅啫。哎呦，兄弟你看，來，他 call 你啦。冇事嘅，個 call 機失靈嘅啫。call 機失靈就小事啊，俾條美人魚游咗出海裝唔翻就大事啦，兄弟。開槍開得最快嘅人，可惜你開遠啦。次都呃你，次次都落你格，你仲信我？我呢鋪都輸硬噶啦！而家你個仔好過益馬會，我一定還翻俾你，我一定還。阿強，楊小姐，你真係好靚，我知我以前係錯咗。如果你原諒我嘅，請你幫我簽個名。
唔好啊，香，我要同你報仇。阿姐。而家全屋都係煤氣，門我鎖咗，槍入防彈嘅，只要少少火花，我哋就同歸於盡。果然係有備而戰，你真係唔怕死。我嘅工作係面對死亡。你唔好帶我，我打過越戰，條命都係執翻嚟嘅啫。各位兄弟，我哋一齊開槍，一齊冧佢，好冇？你哋怕死咩？我個兄弟唔怕死喎，所以我都唔應該怕死。淨係你有兄弟，我都有啊！我細佬就係俾佢殺死嘅。許正陽，你想一鑊熟？好，我哋就一齊落去見我細佬。大佬唔好啊！闖咗佢！我係最好嘅軍人，天性就係進攻，置人於死地。你係最好嘅保鏢，淨係識得防守。不過今日我哋兩個淨係得一個可以行翻出去。
就梅味嘅。喂 ，Michelle， 你放咗我女朋友啊？你老細俾幾多錢你？我照數3倍俾你。你有錢大晒啊！行開啊！行開啊！你而家識驚啦咩？佢啊喺我細佬身上射咗7粒子彈，我而家就要喺佢身上射翻7粒，等佢失職。只要你唔開槍殺佢，我可以付出任何嘅代價。槍我就一定會開噶啦，不過你大把錢，你實請到人幫佢擋晒啲子彈噶啦。點解？你哋仲冇人敢上嚟擋子彈？嗯？喂，你哋怕死啊？吓！你好有勇氣啊！唔想。死你都唔怕，嗯？未玩完噶，阿靜啊，仲有6粒子彈啊！冇啊！見過，我搵佢嚟陪你啦。靜啊，你唔好離開我啊！靜啊！你點啊？肥叔叔，你點啊？肥叔叔，靜啊！靜啊！呢支許正陽嘅槍，請你點收？ James， 快啲啦，快啲啦！宋生，我敢去擋子彈，係因為經過無數次嚴格嘅訓練。你當時避開啲子彈係正常人嘅反應，所以你唔使內疚。這是許同志交給梁建波先生的。我只係想見佢一面啫。 女人係要俾多啲時間去陪嘅。肥波，喺我唔講又冇人知嘅情況之下，你攞啲錢去供你個仔讀書。呢個大陸仔傻嘅，俾咁多錢我。 阿晶啊，阿晶，哎，過得去啦。阿晶，阿晶啊！我有 permit 嘅，你一個人過去。幫忙啊！通融下好唔好啊？麻煩你啊，一次咁多啊！ 阿
晶。佢走咗啦，佢留低俾你嘅。阿晶。